呢一個嘅都市人嘅生活，我哋點樣可以保健嘅一啲嘅原則喎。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開始先，不如做個祈禱先啦，因為我哋一陣都會睇一啲嘅聖經嘅金句嘅，係啦，咁我哋做個禱告。親愛天父上帝啦，我哋感恩上帝，你係嗰位好愛錫我哋嘅神。你讓我哋啦喺聖經裏面啦，原來咧都有好多智慧啦，係點樣去生活嘅，點樣能夠係幫助我哋咧嘅身體啦，能夠得着真正嘅健康啦。因為你話過咧，你想俾我哋有豐盛嘅生命，所以我哋將以下落嚟嘅講座啦都交上啦。你知道我自己咧係未必真正能夠講得出，但係求神你嘅聖靈啦，能夠咧好清晰嘅係去將聖經啦係顯現出你嘅智慧啦，你嘅美德啦，咁就係你去聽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Amen。係啊，咁樣好，咁我哋咧而家就睇一睇。首先我想問下大家一個問題嘅，你未夠大聲嘛？你撳咗嗰個，你撳咗個用耳筒。等等先，我可能要幫我打，等我一陣。要用呢個先。唔好意思，真係唔好意思。係啊，咁樣咧，首先啦，我想同問一問大家一個問題啦。係啦，知唔知道咧？咩時候發現洗手咧係最有效減低感染嘅咧？咁咧側邊咧就有幾個 option 嘅，咁就係公元，我睇唔翻嗰啲 answer 啦，而家係啦，就係公元16世紀，然後 B 啦，公元8世紀啦，然後 C 啦，應該係公元19世紀嘅。咁知唔知咩時候發現洗手係最有效，係可以減低呢一個嘅感染嘅咧？大家知唔知啊？8世紀，世紀嘛？好，有冇其他人有其他答案？16世紀係嘛？有冇人估19世紀？冇人咯。咁咧，原來大家都諗，原來洗手呢樣嘢咧，其實應該好早嘅時候啦，已經係知道係好有效去減低呢個感染噶啦，係咪啊？咁但係咧，原來唔係㗎，原來係公元19世紀咧，先發覺咧係有呢一個效啊。其實咧喺19世紀1840幾年嘅時候咧，喺嗰個匈牙利有間醫院有個醫生咧，佢咧就發覺咧，佢自己醫院咧係有產房啦咁樣。咁個產房咧就有啲醫學生同埋有醫生啦，佢哋會接生啊咁樣啦。佢發覺咧嗰啲孕婦啊，佢生完 BB 之後咧就發燒啦，同埋感染嗰個情況，以致到佢咧係會死亡嗰個嘅機率咧好高喎。咁佢就再比較翻，咦，隔離都有一個產房，咁嗰啲生產即係幫手咧，就係啲助產士，就唔係醫生啊或者係醫學生嘅。咁佢就發覺呢一班孕婦產婦咧，就嗰個嘅發燒同埋感染嘅情況係低啲。咁佢就想知道點解嘅時候咧，佢就發現咧，原來咧呢一班醫學生醫生喺佢間醫院裏面咧，佢哋通常咧都會去咗解剖啊。
解剖之後咧，然後佢哋掂過啲死屍啊，解剖完啦，咁然後咧佢哋就直接咧就去產房嗰度同人接生喎。咁所以咧佢就發覺係咪有啲嘢係會喺死屍裏面會帶到去產房，令到呢班嘅產婦咧係會有即係感染啊咁樣咧。咁原來當時候咧係未有微生學嘅，佢哋咧係唔知道咧我哋而家所講嘅細菌啊、病毒啊，因為佢哋睇唔到啊，咁所以咧佢哋係唔知嘅。咁對佢哋嚟講，嗰陣時洗手咧係唔係一個衞生嘅常識嚟嘅。咁所以咧係喺1846年嘅時候咧，呢個醫生咧先至開始咧有個理論咧，就話咧其實佢哋係需要洗手。咁佢就嚴格規定佢哋個醫院嘅醫生咧一定要洗手先可以入產房。咁就因為咁樣咧，嗰啲產婦嗰個嘅死亡率咧就降低咗。咁呢個醫生咧就嘗試咧係將呢一個洗手嘅 practice 啦，就去推行啊，係去同唔同嘅醫院去講啦。咁但係咧，因為呢一個係當時候咧係一個一個好荒謬啊，對佢哋嚟講係唔係一個normal，唔係一個嘅普遍。咁同埋咧對醫生嚟講咧，即係話係醫生嘅問題先至令到病人死亡嘅。咁所以咧對佢一啲嘅醫生，好多嘅醫生咧，佢哋嗰陣時咧都係唔想接受呢一個嘅理論嘅。咁所以到之後來南丁格爾係啊。咁咧，大家都知道南丁格爾白衣天使啦。咁係喺戰爭嘅時候咧，佢就發覺咧，啲士兵嘅死亡率好高，係啊。咁當時候佢亦都發覺咧，當時候嘅衞生情況咧係好差，所以佢就開始咧就實行啦，就係洗手同埋一系列嘅一啲嘅衞生嘅即係清潔嘅一啲嘅一啲嘅規格啦，咁就令到當時候咧嗰個嘅死亡率咧係減低嘅，係啦。咁其實咧聖經裡面啦，係啊，都係一本即係幾千年嘅一本書啦。咁究竟呢本聖經裡面啦，喺對衞生常識，我哋而家所講嘅衞生常識，有冇講到關於頭先所講嘅洗手咧？咁樣係啊。咁原來咧其實係有嘅喎。我哋睇下喺馬太福音咧7章3到4節呢度咧有講到咧係呢度講到咧係法利賽人同埋所有嘅猶太人都拘守古人嘅傳統啦，若不按規矩洗手啦，就不吃飯。從市場來，若不洗淨，也不吃飯。他們還拘守好些別嘅規矩，好似洗杯啊、罐啊、銅器啊，同埋床鋪等等咁樣嘅。咁你睇到喎，原來喺耶穌時代，因為馬太福音係耶穌時代寫嗰陣時寫嘅，咁咧就係睇到當時候嘅法利賽人啦、猶太人啦，佢哋咧都係跟住以前聖經嘅準則啦、摩西嘅準則啦，就係講到話唔洗手就唔食飯啦咁樣嘅喎。咁所以你睇到當時候係耶穌時代係公元30幾年啊嘛，咁佢哋已經開始有呢個咧洗手嘅規矩啦喎。咁但係原來你睇到頭先我哋對比下，洗手係減低感染嘅一個公共衞生常識咧，喺1840幾年嘅時候咧都未有啊，係到幾時先至係一個公共衞生常識咧？係到去1980年嘅時候啦。咁當時候美國係嗰陣時好多一啲嘅疫症啊，咁尤其是係有關食物嘅一啲嘅傳染病，咁同埋咧喺醫院裏面啦，亦都有好多嘅喺醫院
病人同病人之間一啲嘅感染啊，咁就因為咁樣咧，佢哋先至開始咧好着重洗手呢一個嘅規矩啊，叫做洗手呢個 hand hygiene。咁就因為咁樣就寫低咗一啲好多嘅 guidelines 啦。咁而呢啲美國嗰邊嘅一啲嘅洗手嘅 guidelines 咧，就開始咧喺1980年嘅時候咧全球化，係啦，咁就普及化啦。咁所以其實原來真正普及化咧，係真係到我哋30幾年前1980年嘅時候咧，先至知道洗手係有減低感染嘅常識，係啊。咁但係你睇到哇，原來喺耶穌時候已經知道㗎咯喎，同埋咧佢哋睇到喺市場翻嚟啊，喺多人嘅地方翻嚟之後咧，佢哋都要洗乾淨先食飯。所以咧猶太人、以色列人佢哋嘅呢一種嘅衞生嘅知識咧，其實係唔係靠當時候嘅科學咯，而係咧靠當時候上帝俾佢哋嘅話語，而佢哋去遵守咁樣。咁而喺公元1450年啦，呢度大家睇到嘅係一個以色列人係出咗埃及之後啦，咁佢哋喺曠野裏面40年嘅時候，一個嘅營地啊，咁佢哋喺戶外嘅，咁就其實當時好多人，咁而上帝點樣可以保守佢哋喺咁多人集中嘅情況底下，而係唔會有傳染病嘅咧？而所以咧，上帝咧就去喺當時候喺利未記或者係申命記，如果你有時間去翻開呢一兩卷書裏面咧，其實咧都會咧提及到好多細節，係關於點樣去處理當時候嘅衞生問題，同埋當時候一啲嘅傳染病嘅問題。咁咧當時候有啲咩傳染病係好 common 嘅咧，就係麻風病。咁我唔知大家清唔清楚咩係麻風病？咁麻風病咧係一個即係一啲神經嘅問題啦，令到你末端神經，譬如啲手指啊、腳趾啊，佢哋咧係感受唔到感覺嘅。咁你有熱力亦都感受唔到嘅。咁所以咧譬如踩到一粒釘，你都唔知道踩到嘅。咁如果因為咁樣傷咗，佢哋又唔知道有問題喎，喺個腳板底度唔知喎，咁然後潰爛亦都唔感覺到嘅時候咧，佢哋慢慢咧係會失去咗佢哋即係啲手指啊、腳趾啊，咁樣慢慢咧就會即係失去咗呢啲嘅 function。咁但係呢個咧係一種嘅病毒嚟嘅，咁亦都會傳染咁樣咯。咁所以當時候咧，其實麻風病咧係一個咧都幾得人驚嘅一個傳染病，而患咗麻風病嘅病人喺耶穌年代咧，其實咧佢哋係唔俾係去即係多人嘅地方咧，佢哋要被隔離嘅。但係原來咧喺公元1450年嘅時候咧，當時候上帝已經咧講咗點樣去處理呢啲嘅傳染病喎。咁佢哋發現咧，如果某一啲人咧，佢哋身上面開始有一啲嘅皮膚嘅問題，因為麻風病佢都會喺皮膚上面會顯現出嚟嘅，會白色咁樣嘅。咁而佢發現疑似個案喎，我哋今日咧都講到話疑似 case 係咪啊？一啲有發燒症狀嘅，一啲咧去過武漢或者去中國嘅人啊，或者一啲咧有咳嗽嘅，咁呢啲疑似嘅個案應該點樣去處理咧？咁樣，咁佢原來咧都好特別嘅喎，即係同我哋今日嘅對疑似個案嘅處理咧都特別嘅喎。原來呢一班人咧見到我皮膚開始有一啲嘅問題，可能係麻風病，咁就需要咧被隔離嘅，咁就一定要係去到營外面啦，尤其是都係會隔離咧
14日咁樣嘅。咁而佢哋亦都需要咧去洗衫喎，同埋咧係將佢哋身上面所有嘅毛髮咧都要剃掉，就係尤其是係啲頭髮啦，係咪？咁原來佢哋啲眉毛啊、啲鬍鬚啊嗰啲咧都要剃咗，因為佢哋擔心咧都會有風險，就係會有傳染嘅風險咁樣。咁佢哋都需要咧係沖涼啊、洗澡咁樣啦。咁我哋再睇下公元前1450年，咁佢哋咁多人，佢哋點樣處理糞便咧？係啦，咁佢哋當時候咧都係即係都係點樣處理嚟？咁我記得咧，當時候喺美國啦，咁我哋去 backpacking 啊，咁就去咗一個國家公園嗰度啦。咁係一個即係乜都冇，公廁係唔會有嘅情況底下啦。咁我哋喺嗰度6日嘅 camping wild camp 咁樣。咁我哋點樣去洗手間咧？咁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會帶一個鏟，然後咧即係唔係 orange 個鏟啦，係一個即係鏟泥土嗰啲鏟，一個細嘅鏟仔啦。咁然後咧再加上一個打火機。個打火機用嚟做咩咧？咁一個鏟用嚟做咩咧？咁就再加上toilet paper 啦、廁紙啦。咁就係當我哋去即係去揾一笪地方啦，然後咧就冇人見到啦，咁就要用個鏟咧去刮嗰啲泥土，刮個窿咁樣。咁然後即係你去完之後咧，你將嗰啲 toilet paper 咧會燒咗佢，因為嗰啲都係冇咁容易能夠degrade 啦，咁所以咧就要燒咗佢先至可以再將啲泥土啦，再去揞翻埋你餘下落嚟嗰個糞便咁樣啦。咁呢個就係即係最天然嘅可以 cover 到你糞便嘅方法啦。咁原來當時候喺以色列咧都係咁樣做嘅喎，都係要用個鏟咧，係要將啲泥土係遮蓋呢啲糞便嘅。咁都真係非常之文明嘅嗰陣時候。記得一陣間咧，其實都會講到，其實咧原來喺歐洲咧，中世紀嘅歐洲咧，14世紀嘅歐洲咧，其實佢哋咧大小二便咧隨街即係都會有嘅，咁就未有即係嗰啲廁所嘅我哋而家咁方便啦，係咪？咁但係佢哋嗰陣時嘅衞生情況真係好差，咁但係你睇到哇，原來上帝俾佢哋嗰個嘅教導啦，讓佢哋咧係可以將一啲有污染嘅物品啦，係喺營外邊係處理，而唔會令到佢哋咧會有一啲咧大型嘅傳染病，因為佢哋一個有傳染病咧，就成族人咧就有危險。咁所以上帝係好特別咁樣去喺冇科學嘅情況底下咧，講俾你聽係應該點樣做。咁而佢點樣係處理屍體咧？其實就係摸咗屍體之後咧，佢哋就會成為咗不潔淨啦，7日。咁佢哋需要洗衫啊，需要用水洗澡啊，咁樣嘅。係。咁好啦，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呢個係邊個咧？係呢個我哋可以睇到人哋講嘢嘅。係啊，咁呢個咧就係咧係啦，路易14啊，哇好叻啊 Karen 去咁樣咧，路易14咁係法國嘅一個國王啦，咁就係中世紀歐洲法國嘅國王嚟嘅。咁佢其實咧係好出名，係好貪靚啊，係啊，咁佢貪靚嘅程度啦，即係佢係好迷戀自己嗰雙腿啦，即係苗條嘅腿，所以佢咧就叫啲畫家咧就畫得佢苗條啲啊，靚啲啊。咁然後咧佢亦都係中意跳芭蕾舞嘅喎。咁佢自己咧好多時候都會粉墨登場咁樣自己即係出嚟咧係表演嘅。咁
佢咁貪靚嘅情況底下，但係佢咧好得意喎，就係佢好唔中意沖涼。咁當時候咧，佢應該成世人可能沖涼咧，真係沖得唔夠幾次咁樣啦。咁佢通常，但係又好愛，好中意乾淨喎。即係咁，佢點樣維持佢自己？即係又唔會臭，係咪？即係去完打獵之後，成身汗咁點算咧？咁佢就咧成日都會咧頻去換衫啦，咁樣啦。仲要咧係佢要咧佢係啊手下啦，就要幫佢研發一啲咧唔同味道嘅香水啦。等到佢咧係可以咧係冇咁臭，去遮咗佢一啲體臭。咁所以咧，法國香水咧嘅源頭咧，其實咧好大部分都可能係因為法國呢一個路易14啦，佢嘅要求佢哋要研發一啲唔同新品種嘅香水咁樣。咁而呢一個嘅 example 啦，即係都會俾我哋睇到咧，當時候咧其實咧歐洲好普遍中世紀嘅歐洲，我唔聽啊，係啦，都係唔中意沖涼嘅，係啦，同埋佢哋咧有個思想咧，就係醫生同佢哋講話你唔好沖涼，沖涼咧係會將嗰啲嘅病氣啦，係入侵你嘅皮膚入邊。咁尤其是係當時候有一個好流行嘅鼠疫啊。咁而當鼠疫流行嘅時候咧，醫生咧就話：喂，千祈唔好去澡堂，唔好去啲蒸氣浴嘅地方，因為咧真係啲病氣會入侵，所以你唔好沖涼。咁所以當時候啲人咧，佢哋係唔會沖涼嘅。咁可能係真係有病人啦，佢哋先至要去沖一沖涼咁樣嘅。咁因為咁樣，當時候我哋再睇先。係啊，哎呀，點樣可以去到下一版嘅？哎呀 ，OK， 好啦。咁當時候咧，就因為頭先個鼠疫咧，其實都係一個叫做黑死病嘅。咁歐洲咧係好慘啊！嗰陣時有大概30到60% 嘅人口咧，歐洲人口係因為呢個黑死病咧係死亡嘅。而全球咧亦都有7500萬嘅人咧，因為呢樣嘢係死亡。但係咧好特別嘅就係佢哋見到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就係當時候有一群猶太人，佢哋咧係冇事嘅喎。咁佢哋因為猶太人冇事嘅原因啦，咁歐洲人咧就覺得咧係猶太人咧係特登咧係去陷害同埋去整呢啲毒病咧係陷害歐洲。咁所以咧佢哋就當時候咧就好仇視猶太人啦，亦都係去逼迫猶太人，令到佢哋即係好多咧都要屠殺咗。咁但係之後先至發覺咧，點解呢一班猶太人咧係冇事嘅咧？咁就係因為咧佢哋跟翻佢哋自己嘅傳統，跟翻佢哋自己嘅習俗咧，就係佢哋會沖涼咯。咁因為佢哋會沖涼嘅原因咧，其實佢哋就有保護，咁就冇因為咁樣咧而死亡。所以咧，當人啦，佢願意咧去跟住上帝喺聖經裡面嘅吩咐啦，係衞生原則啦，或者係一啲保健嘅原則啦，而去生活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好有保護性。就算當時嘅醫生係咁樣講，但係其實當我哋照住上帝嘅話語去生活咧，我哋唔需要驚。係喺約翰福音3章2節啦，呢度講到啦，親愛的，我願你事事安寧，身體健康，正如你嘅心神安寧一樣。係啊，咁喺聖經都有講到，上帝佢咧嘅旨意係想我哋咧係能夠得着身體 physical
嘅健康啦。唔單止係咁啦，佢係想我哋能夠有心智上面、情緒上面係啦，我哋嘅心靈係啦得到真正嘅健康嘅。咁我哋喺聖經裏面啦，都有好多嘅教導啦。其中一個咧係出埃及記呢度咧，上帝咧同以色列人咧有講到咧，話如果你留心聽耶和華上帝嘅話，行我眼中看為正嘅事咧，側耳聽我嘅誡命，遵守我一切嘅律例咧，我就唔會將所加於埃及人嘅疾病咧，係加喺你身上，因為我係醫治你嘅耶和華。係啊，咁呢度其實係講到咧，埃及人嘅疾病係咁，咩係埃及人嘅疾病咧？係咪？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當時候古埃及人都有好多我哋現代人嘅疾病㗎喎。原來咧，當時候咧有一啲嘅血管硬化啦、腫瘤啦、cancer 啦、肥胖啦、關節炎啦、牙科疾病啦，同埋精神嘅問題。咁因為嗰陣時古代埃及都好富庶啊，所以都會有返我哋而家所面對嘅一啲嘅都市嘅病嘅問題啊。係啊，咁喺聖經裏面有啲乜嘢嘅原則咧？咁我哋而家再睇下喺利未記啦，都有好多嘅保健嘅原則嘅。咁有提到呢個脂肪啦，同埋血嘅。喺呢度咧就講到咧，喺你哋一切嘅住處啦，脂油同埋血都不可吃，這要成為你們世世代代永遠嘅定例啦。咁當時神啦就係將呢一個嘅脂油啦同埋血咧，當作係一種你哋一定唔食得嘅。咁呢啲係嗰啲動物嘅油脂啦，動物嘅血啦咁樣。咁而家我哋睇翻咧，其實係好 make sense 嘅，就係動物嘅油脂係咩？有咩膽固醇啊？係一個飽和嘅膽固醇啊嘛。咁飽和嘅脂肪，飽和嘅脂肪啊嘛。咁呢個飽和嘅脂肪係會令到我哋有壞嘅膽固醇，而因為咁樣，我哋嘅血管就會好容易咧會閉塞，而血管閉塞咧就會令到我哋咧有好多嘅心血管嘅問題啦，好似心臟病啊、中風啊等等嘅風險啦。咁而油脂過多、肥胖咧，其實都會令到我哋咧係增加咗呢一個嘅糖尿病嘅風險啊，咁樣。咁所以咧，脂肪咧，我哋而家講嘅高油脂嘅食物咧，其實真係對人體係好唔好啦。咁但係原來上帝喺好耐之前，呢個真係1500年公元前嘅時候咧，已經話翻俾我哋聽咧，油脂係唔好食嘅，唔好掂嘅。而血咧，動物嘅血啦，咁我哋都知道係我哋中國都會有豬紅啊、雞紅啊嗰啲係嘛？呢啲咧其實真係好多嘅病喺入邊嘅，病源喺入邊，因為血入邊咧其實係會有唔同嘅毒素喺入邊啦。一個動物咧，其實我哋唔知道嗰隻動物佢係有冇病噶嘛。咁但係佢嘅血其實就運行喺成身，咁你譬如你個身體喺呢一度有個腫瘤，咁就會係令到你嘅血係會有毒素喺入邊咯。咁而我哋食咗啲血嘅話，其實都會將一啲嘅毒素、一啲嘅唔乾淨嘅嘢咧，係帶到喺我哋身體裡面嘅。咁所以脂肪同血係千祈唔好掂。咁而係啦，大家有冇聽過不潔淨嘅食物咧？我相信好多我哋即係教會都會聽過啦，咁樣。咁而呢度咧就講到左邊就係不潔淨嘅，右邊係潔淨嘅。點樣分別咧？就係分蹄同埋倒着嘅。分蹄同倒着嘅即係係潔淨嘅，冇分蹄或者冇倒着嘅就係不潔淨嘅。咁我哋睇到咧，我哋中國人好中意食嘅
豬肉啦，有啲可能都會食狗肉啦。其實呢啲係不潔淨嘅食物啦。如我哋而家再睇翻，究竟科唔科學化咧？就係豬係清道夫係咪？我哋都知道佢係乜都食嘅，垃圾都食嘅。而呢一啲嘅動物咧，其實佢哋上帝創造咧，其實係一個清道夫嘅角色咯。係令到我哋嘅周圍嘅環境啦，係啲真係一啲嘅垃圾啦，係被清除嘅。有一啲嘅動物，好似獅子啊，食肉嘅一啲叫做 predator，中文叫做捕獵嘅動物啦，佢哋咧係被創造嘅原因咧，係有機會係因為一個動物嘅族類啦，佢哋唔可以太多啊，咁所以咧就要有呢啲嘅 predator，即係獅子類型嘅呢啲嘅動物咧，係去控制呢一個族群嘅數量，而令到咧成個環境嘅生態可以平衡咁樣嘅。咁我哋係啦，睇到潔淨嘅，咁有牛啊，有鹿啊、羊啊咁樣啦。咁我哋再睇下喺水裡面有啲乜嘢係不潔淨嘅食物啦。咁就係左邊啦，左邊嘅有蟹啊，有蜆殼啊，龜啊、海馬等等，就係冇鱗冇刺嘅嘅海生物啦，咁樣。大家都諗到啦，其實哇，海鮮蝦啊、龍蝦呢啲係真係好多人都好中意食，係嘛？呢啲原來都係唔好嘅、不潔淨嘅。咁點解咧？其實頭先有講嘅就係清道夫嘅角色啦。譬如啲蝦啊、蟹啊呢啲啦，都係海底裡面嘅個清道夫嘅角色啦。而另外一啲蜆殼類嘅呢啲咧，都係一啲叫做 filter feeder，係有過濾嘅。佢哋係過濾咗海洋裡面或者係河流裡面一啲嘅水，令到嗰個水咧係會清purify，即係乾淨嘅。咁所以咧，呢啲嘅過濾嘅一啲嘅蜆殼啦，同埋一啲嘅清道夫，咁佢哋都係身體裡面就係有咁多嘅毒素啦。咁我哋食落去嘅時候，咁我哋會將一啲海洋裡面嘅污染物、海洋裡面嘅一啲嘅metals，即係一啲嘅重金屬，係帶去我哋身體裡面咯。咁所以其實上帝都好明顯嘅話，冇鱗冇刺嘅唔好食，你可以食有鱗有刺嘅。咁有鱗有刺嘅，起碼咧係可以避開一啲嘅污染物啊咁樣嘅，係。咁我哋再睇下，係啦，就係一個食肉鳥啦，同埋吃腐肉嘅，吃魚嘅一啲嘅禽鳥啦。咁喺左手邊嘅就係不潔淨嘅。咁你睇到貓頭鷹啦，係咪海鷗？唔好識嗰隻係咩嚟？咁然後有個蝙蝠啦，有個鷹禿鷹啦，咁樣都係不潔淨嘅食物啦，咁樣。因為佢哋有啲咧係會食肉噶嘛，有啲食爛肉啊，好似鷹咁樣啦，食肉啊咁樣。咁上帝就話係呢啲係不潔淨嘅食物啦。而右手邊潔淨嘅就會有火雞啊、雞啊、鵝啊咁樣嘅。係，咁不潔淨嘅食物，仲有就係大部分係爬行性嘅食物啦，或者爬行性嘅動物啦。係啊，咁頭先睇到嘅就係一個老鼠啊、蜥蜴啊、青蛙呢啲、蝸牛啊呢啲都係不潔淨嘅爬行性嘅食物啦。係啦，咁頭先講到有潔淨唔潔淨嘅食物啦，咁係咪我哋即係可以盡情咁食潔淨嘅食物咧？咁
咁我哋睇翻咧，就係我哋而家呢個世代啦，我哋而家呢一個2020年香港呢個時間，咁係咪可以盡情去食肉？雞肉，盡情去食一啲又腍又刺嘅魚，而可以好安全咧？咁其實又唔係喎。咁我見到嘅就係，其實我哋上年今年都有聽過有豬瘟係嘛？我唔記得咗2019年定係今年嘅事，係有豬瘟，亦都有禽流感，亦都係有即係海洋污染。其實咧越嚟越唔安全，因為我哋嘅環境污染得越嚟越厲害，而且咧人咧破壞。係啦，我哋人類破壞嘅環境越嚟越厲害啦，再加上咧，我哋點樣去養禽畜啊？點樣去養雞啊？其實係佢哋唔係走嚟走去，係喺一個籠裏面，一個工廠裏面咧，係韞住咗，係行都行唔到，係咁逼嘅情況底下，要不停咁打一啲嘅抗生素針。激素令到佢哋係可以避免一啲嘅病毒啦咁樣，但係其實佢哋係真係好多好多嘅病。你睇下個禽流感，即係可以一次過殺死咗咁多雞。咁而人類咧，如果經常去接觸雞隻或者經常接觸豬隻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有新型病毒嘅嘅機率咧，就係會更加容易啊！嗰啲病毒嘅嗰個嘅由動物之間、動物界佢哋自己嘅傳染病，到我哋因為人同佢哋接觸得多，而佢哋傳咗俾人嘅呢一個嘅基因嘅嗰個轉變咧，其實係容易更加多嘅發生咯。咁所以都即係睇到原來我哋食肉真係越嚟越唔安全。咁樣咧，而呢度咧就係睇翻，咁我哋聖經又講到話，有啲係潔淨嘅食物啊、肉食啊咁樣啦。咁其實嗰陣時提潔淨同不潔淨咧，係喺洪水之後嘅。洪水之後咧，上帝咧睇到地上面啦，其實咧係冇植物啊，因為佢哋所有嘅樹都被洪水毀滅咗啊嘛，咁就好難去生出咁快去生出果子，咁快去生出一啲嘅農作物嘅時候咧，上帝就容許佢哋咧係食肉咁樣咯。咁但係一定係潔淨嘅肉啦，唔係一啲食垃圾嘅肉啦，係咪？咁係潔淨嘅肉，同埋你睇到呢啲肉類潔淨嘅肉咧，通常佢哋都係食植物嘅，牛啊、羊啊呢啲咧都係食草噶嘛，咁所以係比較即係乾淨啊、衞生啊，係比較安全啊。上帝係話呢啲係潔淨嘅，你可以食。咁但係你睇到咧呢個 flood 洪水之前咧，其實佢哋嗰個嘅歲數啊，可以去到咧係900幾歲嘅。咁由亞當開始啦，到去Methuselah，即係嗰個最長壽嗰個人，我唔記得咗中文叫乜嘢。最長壽即係嗰個人900幾歲嘅。咁咧咁佢咧。但係你睇到咧，洪水之後啊，佢哋開始食潔淨嘅食物啦，咁潔淨嘅肉啦，咁然後佢哋嗰個嘅年歲咧驟降啊，由900幾歲咧到去下一代 Sham 閃係400歲，哇，已經 cut 咗一半啦。咁然後咧慢慢咧係到去以撒啊、摩西啊、King David 啊，即係都係摩西120歲啦，係咪？咁然後之後到
到摩西120歲之後咧，其實就慢慢跌咗落嚟，under 100歲啦，通常都係啊。咁所以你見到就係、原來食肉唔食肉前係咁長壽，食肉之後就開始跌啦咁樣。咁呢個肉食咧，其實都唔係上帝原本創造人類嘅一個原本嘅計劃嚟嘅。咁我哋睇到，上帝創造世界地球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想我哋長生不老噶嘛，佢係想我哋能夠有永遠嘅生命，佢唔係想我哋會有死亡，唔係想我哋有疾病，所以咧佢喺創世記嘅時候咧，佢俾人類嘅食物咧，其實就係想佢哋可以有永恆嘅生命，有最好嘅健康，最好嘅原料。咁所以呢一個創世記，上帝俾我哋嘅餐單咧，係一個對我哋身體、人類身體係最好嘅一個餐單啦。咁呢度就講到啦，1章29節就話：神說，看啊，我將遍地上一切結種子嘅菜蔬啦，和一切樹上所結有核嘅果子啦，全賜給你們作食物咁樣嘅。咁有核嘅種子啦，就係有核啦嘅果子啦，結種子嘅菜蔬啦，呢啲咧就係我哋平時所講嘅，要食多啲水果，食多啲蔬菜，食多啲全穀物類嘅，一啲嘅冇精煉嘅，唔係白飯，係糙米飯、紅米飯、麥皮，係啦，即係一啲嘅整全嘅食物，呢一啲咧係上帝去覺得咧係對人類啊係最好嘅。咁豆類啊、果仁啊、種子類啊，呢啲咧都係充滿住咧係生命力嘅，係令到人嘅壽命咧係能夠去延續嘅。咁我哋喺2019年咧有個美國營養學會，咁佢哋開會啦。咁我諗大家可能都有聽過呢一個嘅研究，就係咧包括咗113個國家嘅，咁有係啦，包含咗全球嘅82% 嘅人口啦。咁就話其中一個咧係令到全球每年近300萬人口死於心臟病、中風嘅一個原因咧，其實咧就係水果同蔬菜攝入不足，係咁多個因素之中咧，係水果同蔬菜攝入不足咧，係直接導致咧咁多人咧係死於心臟病，而特別咧係影響邊一類型咧？原來係男性啦。點解係男性咧？可能我諗女仔中意食水果多啲，係咪？咁我唔知道男性係咪唔中意食水果，但係佢就係特別影響男性啦，同埋年青人嘅，係咁另外咧，中國亦都係因為水果攝入不足咧，而導致心血管疾病死亡全球最高喎。係咁，所以咧就睇到原來好簡單嘅一樣嘢，就係每日食2到3份水果，其實就可以減低我哋一啲嘅心臟病嘅風險啦，一啲中風嘅風險啦，原來係咁大影響嘅喎。咁所以大家如果可以即係記得嘅話咧，其實真係好簡單，就係每日2到3份水果，係啊。咁就算係糖尿病嘅人咧，咁每日2份水果都 OK 嘅，係因為係一個整全嘅嘢食咧，係唔會令到你嘅血糖咧係突然間飆得好高嘅。如果一個蘋果你將佢榨汁，你飲蘋果汁嘅時候咧，嗰個嘅血糖咧，佢嘅升糖值就會好高。但係如果你就咁食一個蘋果，因為佢有齊咗纖維素，係啦，有好多嘅其他嘅嘢喺入邊啦，係會令到咧你嘅血糖咧係慢慢嘅升。所以其實糖尿病食水果咧係唔會好大問題。咁就即係要適量，就大概一日兩個或者3個都 OK。咁咧係啦，呢個咧就係希波克拉
底，就係 Hippocrates，就係我哋嘅醫學之父啦，係咪？咁佢喺當時候咧就講咗一句説話，係呢個醫生嚟嘅咁佢就話讓食物成為我哋嘅藥物，係啊，Let food be your medicine and medicine be your food。我哋好多時候好中意拍藥丸啊，咁覺得咧好快就會見效，覺得咧我哋個 symptoms， 我哋有個病徵，然後咧我哋就要因為我咳，所以我就要飲咳藥水；因為我胃痛，所以我就要食胃藥；因為我唔舒服，所以我就要食乜嘢乜嘢去減低個病徵。但係其實咧原來最緊要嗰個咧，其實係我哋食物。佢話其實我哋飲食咧都可以成為我哋嘅藥物嘅，或者係啊，令到我哋咧係可以個免疫系統啦，係可以強壯啦咁樣。咁我哋再睇下呢個叫做 Blue Zones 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喺National Geographic， 即係呢個國家地理雜誌裏面啦，咁咧亦都有登過咧，就係世界裏面咧有幾笪嘅地方啦，佢哋咧嘅好集中地咧係有一啲咧過百歲嘅人壽，而咧呢啲地方咧佢哋嘅健康嘅情況啦係好少一啲我哋而家所講嘅都市病嘅。佢哋咧係雖然咁長壽，但係佢哋嗰個嘅疾病嗰個嘅發生個率咧係好低嘅。咁所以佢哋睇到咧係有邊幾笪地方咧，就係我哋近嘅，唔知大家有冇去過沖繩啦、日本啦、日本嘅沖繩呢個小，然後希臘啦、意大利啦、Costa Rica 啦，同埋加州 Loma Linda 嘅，係啦。咁大家如果知道Loma Linda 就係我哋本會嘅一個 community 啦，一個社區啦，咁就喺當中咧，我之前都喺嗰度住過嘅，咁而真係有好多人瑞係啊，咁就係過百歲嘅，而佢哋咧係可以仲揸車啦，然後舉重啦咁樣，咁同埋有個醫生啦，都係90幾歲仲做手術啦咁樣，咁真係好誇張嘅。咁佢哋點樣係可以咁長命，而且咁健康地長命咧？咁就發覺原來咧，佢哋呢幾笪地方咧都係好少食肉類嘅。咁我哋講 Loma Linda 嗰邊係好多都係素食者啦。咁而其他嘅地方咧，佢哋唔係全素，但係咧佢哋係90% 係食plant base 嘅，即係素食，但係10% 可能會有一啲嘅肉類咁樣嘅。咁而佢哋食嘅嘢啦，譬如好少嘅精製嘅嘢食嘅，好少零食嘅，好少一啲嘅醃過奄奄熱熱，即係嗰啲 processed meat 嘅。咁佢哋通常咧都係食一啲農產品或者係好多嘅豆類好多嘅蔬菜類咁樣嘅。咁所以咧有一個而家一啲嘅提倡就係話10% 嘅比例就係90% plant-based， 即係素食，10% 你用一啲肉類去點綴啦咁樣，咁嚟調味咁樣。咁當然啦，全素食咧，其實我係覺得係比較好啲啦。咁但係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咧好方法咧，俾我哋一啲未能夠完全素食嘅朋友咧，係去改變佢哋生活習慣咁樣嘅。咁係啦，呢度咧有個study 啦，就係都係一個85萬人嘅研究啦，就話咧食素咧如果你食夠17年咧，其實咧你會長命3.6年嘅。
咁然後咧，肉食者嘅死亡率咧係會比素食者嘅更高啦。咁呢啲肉類咧，其實係啦，嗰啲即係呢度講咧，即係話嗰啲食得肉較少嘅人啦，佢哋死亡嘅風險比食肉較多嘅人咧，去低25到50%嘅。咁好明，之前咧世衛咧都有講過啦，加工嘅肉類啊，即係一啲腸仔啊、一啲嘅火腿啊、煙肉啊，呢啲咧其實咧嗰個嘅風險啊係較高㗎，而且咧佢亦都係被認定為咧係最高風險致癌物1級致癌物啦。咁所以就大家真係唔好食呢個係啦。咁而紅肉咧亦都係被定為咧2A 級嘅致癌物嚟嘅。係啦，咁樣呢度都講到一啲嘅數據啦，就係話如果你進食50克嘅加工肉啦，好似一條多嘅腸仔或者2片煙肉咧，罹患大腸癌嘅風險咧就會增加18% 啦。如果每日進食100克嘅紅肉啦，相等於或者半份標準牛扒，咁就會增加大腸癌嘅風險17% 咁樣啦。好，咁樣咧，大家就以為咧食素啦，係好容易冇力啊，好孱啊。咁但係其實咧，你睇到咧德國啦，最大力嘅男士啊，佢咧係全素嘅，係純素者嚟嘅。咁第二樣咧，我哋再睇翻頭先講飲食啦，而家咧就係講關於運動啦。咁喺聖經裏面啦，其實都有講到啊，就係當上帝去創造伊甸園嘅時候啦，佢就使人咧去修理同看守呢個伊甸園。咁所以當時候亞當夏娃佢哋嘅責任唔係淨係喺園中咧係食水果啊，食乜，但係其實即係乜都唔使做，但係其實咧佢哋係有需要勞動嘅，係需要修理、需要看守嘅。咁而之後喺佢人犯罪咗之後啦，佢哋咧係呢度講到咧，上帝想佢哋咧必汗流滿面才得糊口，直到你歸了土。係啊，咁當時候原來咧神好似俾人一個懲罰啊，就係話你要勞動先至能夠可以有嘢食，係啊，咁但係原來咧流汗啊，喺我哋而家嘅科學去睇翻流汗係咪好事嚟嘅咧？其實咧原來對人啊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我諗大家唔知道中唔中意出汗啊？係啊，中唔中意出汗啊？大家有啲人中意嘅喎，我覺得出汗好爽，所以有啲人咧係中意咧每日咧都去焗桑拿嘅，有啲咧就中意咧去做運動嘅，因為覺得我出咗身汗，真係個人好輕鬆。咁但係有啲咧就你唔好搞我啦，唔好出去我唔想曬，我唔想流汗咁樣。但係原來咧出汗咧係健康嘅喎。咁我哋睇翻係啦，原來咧我哋皮膚咧靠出汗咧係用啲咩出汗咧？咁大家都知啦，係汗腺啦，係咪？咁原來我哋有咧200到400萬汗腺喺我哋皮膚裡面嘅。咁呢個200到400萬嘅汗腺，我哋可能都好多時都忽略咗佢，係咪啊？即係都冇諗到原來有汗腺呢樣嘢啊！咁點解咧？我都唔中意出汗，出汗又臭啦，係咪？又需要即係搽咩 deodorant 啦，即係防臭嗰啲唔記得咗叫咩，係有啲香體嘅嘢啦。咁點解要出汗咧？咁但係原來咧，上帝創造我哋有汗腺咧，其實係入邊汗裡面咧有一隻嘅物質啦，叫做 dermestine 啦，係有殺菌啦，同埋減低皮膚發炎喎。
咁當然唔係我唔係話即係出汗出到搭住晒你啲皮膚，然後你立到係即係皮膚生爭嘢啦。咁但係咧，其實如果你普通出汗，你洗翻乾淨佢，其實汗係會有減低皮膚發炎嘅。咁而咧，原來亦都可以咧排毒同埋增強免疫力嘅。咁因為咧我哋有啲研究咧就話咧，佢哋睇一啲嘅運動員啦，佢哋咧去跑完步之後出嚟嘅汗水咧，其實係有毒素，好多種嘅唔同嘅毒素嘅，亦都有咧化學物。我哋成日話，喂，唔好用水樽飲熱水啊，即係膠水樽，唔好斟熱水啊，因為膠水樽會點樣啊？釋放 BPA、雙酚 A 呢啲係一啲嘅化學物，係致癌嘅。咁原來咧我哋去做運動流汗嘅時候咧，我哋身體咧可以將呢一啲嘅毒素咧係可以咧去排放出嚟嘅，有水銀啦，同埋有其他嘅毒素喺度。咁所以係啊，即係我哋 winter 冬天嘅時候啦，即係好少出汗，但係即係我都建議大家即係可以咧喺屋企做多啲運動啦。即係唔想出街嘅話，喺屋企可以睇下 YouTube 裡面有好多 video 啦，即係可以跟做10分鐘運動咧，其實咧令到你自己可以排多啲毒素出嚟嘅。咁 how to sweat 係啊，咁就呢個左邊嘅女士啦，係你知唔知佢做緊啲咩啊？佢咧係做緊一個熱嘅桑拿，即係家用嘅一個蒸氣浴喎。咁我諗淘寶都有嘅，我聽過有人都買過，咁就係焗汗，咁佢唔使做運動就自己焗啲汗出嚟啊，係咪？咁但係咧當然做運動係更加好啦，咁係一個天然嘅桑拿嚟嘅。不過我哋而家話緊就係蒸氣浴啊、蒸氣啊、打邊爐啊呢啲嘅。蒸氣係會容易傳播細菌病毒啊嘛，咁所以大家就暫時可以避一避桑拿先啦。咁依然係可以去做下運動嘅，係。咁如果咧即係出汗出得太勁嘅話咧，其實都要補充翻一啲嘅電解質啊咁樣嘅。咁而喺喜馬拉雅鹽啊，即係中間嗰隻粉紅色鹽咧，其實係有一啲我哋人體需要嘅 minerals 礦物質，係可以係平衡翻我哋失去嘅即係喺汗流失嘅。咁而椰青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咁當然要飲多啲水啦，係咪？咁然後第二樣啦，呢度咧就有講到啦。除咗飲食啦、運動啦，其實休息都好緊要，係咪？當上帝創造呢個天地萬物嘅時候咧，都特別咧係去將一日嘅時間咧係分開嘅。佢呢度講到第7日，神造物嘅工已經完畢，就喺第7日歇了一切嘅工，安息啦。神賜福給第7日，定為聖日，因為在這日神歇了他一切創造嘅工，就安息了。咁所以咧，睇到好多安息歇了，係啊，上帝係原來咧都係唔想我哋不停咁做而唔休息嘅喎。咁我哋睇到咧喺香港裏面咧，好多人都有睡眠不足嘅問題啦。咁原來睡眠不足同我哋嘅我哋個前腦啊，我哋講嘅前額葉咧，係掌管我哋咧嗰個嘅judgment 啦，我哋嘅判斷力啦，同埋係我哋嘅靈性接收嘅地方啦，即係我哋一個嘅道德嘅觀念，嗰個決策嗰個判斷都係喺呢一度嘅。咁而原來睡眠不足同前額葉有咩關係咧？咁就係話咧，係原來我哋如果17到19個小時清醒嘅話咧，咁即係有幾多時間
瞓覺，即係17個鐘就等於淨係19個鐘就係等於淨係瞓5個鐘，係啦。咁如果嗰啲淨係瞓5個鐘嘅人啦，就佢哋嘅工作表現咧就相等於血含酒精濃度0.05% 嘅人啦，即係醉醉地嘅。咁而20小時清醒嘅咧，就酒精濃度係0.1%咧。喺美國咧就話呢個人係醉酒噶啦。咁所以如果淨係一晚瞓4個鐘嘅話咧，其實係令到我哋個 judgment， 我哋嗰個判斷力咧係減弱嘅，好減低嘅。咁而且咧，亦都會令到我哋嗰個嘅spiritual， 因為我哋接收上帝聲音，我哋能夠同上帝溝通，都係用我哋嘅前額葉嘅。咁而如果我哋唔夠瞓嘅話咧，我哋嘅靈性咧都會因此咧係會遲鈍咗嘅。係啦，咁呢度都有睇到前額葉嘅功能啦，係啊，同情緒控制啦、思考啦、決策啦咁樣。咁而呢度咧亦都有講到係瞓得唔夠，會令到我哋咧係減低咗創意啦，亦都會影響我哋情緒啦，令到我哋會警覺性會低咗啦，亦都會咧係減低我哋嘅集中能力嘅。如果咧我哋覺得點解減極都減唔到肥㗎？可能咧係因為我哋唔夠瞓都有影響嘅喎。原來睡眠不足咧同我哋嘅體重咧都會有關係嘅。點解咧？就係原來會提升我哋嗰個嘅飢餓激素。我唔知大家唔夠瞓嘅時候係咪好想食嘢？或者係我當時候喺美國嗰邊工作啦，咁夜間嘅同事啦，佢哋咧因為要長期返夜間，就冇輪班嘅，因為香港就會輪班制咁樣啦，即係每個人都會返唔同嘅間期，但係咧嗰邊咧就 fix 咗 day 就係 day，night 就係 night，咁所以咧 night 間嘅同事咧，佢哋咧要點樣去頂得順12個鐘頭嘅間期咧？其實就係即係成日都會 party 咯，成日都會有嘢食咯，令到佢哋咧係唔會瞌眼瞓，亦都會即係升咗佢哋嗰個飢餓激素，刺激食慾嘅。咁所以係好難去減到肥咯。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想控制體重咧，都記得一定要瞓覺。咁睡眠不足都會減低我哋嘅意志力啦，所以令到我哋咧係對零食咧係會容易啲係去冇嗰個堅持力啊，我哋容易啲會跌入去一個試探裏邊。咁樣呢度咧亦都講到喺耶和華神說啦，那人獨居不好，我要為他做一個配偶，幫助他。係啊，咁一個健康豐盛人生嘅人啦，咁其實唔單止係自己一個人去生活啦，咁上帝咧其實咧係都創造咗亞當同夏娃係咪一個 partner？咁所以咧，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咧，其實都好緊要，唔單止係頭先我所講嘅食物啊、運動，但係大家人際關係嗰個 network 嗰個嗰個嘅social network 都好緊要，令到我哋身體、心靈可以得着健康。係啦，咁然後咧呢度咧亦都講到就係有個研究啦，講到咧參加宗教聚會嘅人啦係比較健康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今朝早咧係有喺參加我哋網上面嘅崇拜敬拜咧，大家都係可以減低你嘅死亡率55%。係啊，咁樣所以咧其實點解咁樣咧？有機會係因為
當人同人接觸同埋同上帝接觸嘅時候咧，係會令到大家係比較健康嘅。咁另外咧就有研究咧指出咧，禱告啦對身體啦、精神情緒啦都係有益嘅。咁禱告係將自己心裏面一啲嘅心底，即係一啲嘅擔憂啊，尤其是我哋而家面對緊嘅疫情嘅一個爆發啊，亦都好擔心，唔單止我哋身體會唔會被感染啦，亦都擔心我哋身邊嘅人啦，亦都擔心我哋夠唔夠口罩啦，夠唔夠日常用品啦咁樣。咁其實呢啲嘅擔心咧，其實係藉住禱告咧，係可以將佢交俾上帝咯，而讓佢嘅平安咧係可以喺我哋心裏面嘅時候咧，其實原來好科學化嘅禱告係即係令到我哋咧係身體、精神、情緒都係有益嘅。咁最後啦，即係呢度都再提翻呢個103歲嘅醫生啦，佢係全球最老嘅純素醫生啦，係90幾歲都入手術房去做心臟手術、外科手術嘅。咁所以睇到咧就係原來一個人如果願意係去跟隨聖經所講嘅，亦都係願意去認識啦。原來我上帝喺創造人嘅時候，佢係用咗呢一個嘅計劃，係俾佢能夠係可以長壽嘅。咁而我哋去盡力嘅去跟隨呢一啲嘅亮光啦，即係呢啲嘅知識嘅時候啦，咁原來咧都可以係真係得着上帝嘅祝福，而令到我哋喺呢一個世界裏面嘅生活啦，我哋會更加有好嘅免疫系統。其實我哋嘅身體如果真係有健壯嘅話咧，好影響我哋心情。而我哋身體如果真係病，其實好影響我哋嘅心情咧，都可能唔開心，成日都好憂慮、好擔憂。但係如果我哋咧有好嘅身體嘅話咧，咁我哋個嘅心情咧，其實係會比較正面啦。而咧亦都咁樣咧，正面嘅心情咧，亦都會咧令到我哋嘅身體咧係會得着健康。咁所以其實都會影響嘅。咁聖經裏面另外一個我呢度冇講嘅就係喜樂的心乃是良藥，憂傷的靈使骨枯乾，係箴言嘅17篇，箴言嘅17章22節嘅。咁良藥啊嘛，喜樂嘅心就係良藥，係啊。咁而原來真係我哋嘅心情，我哋係咪有種喜樂、有種感恩、有種平安嘅態度咧？其實係好直接影響咧我哋嘅身體嘅健唔健康嘅。咁而第二句就係講到憂傷嘅靈使骨枯乾嘛。咁其實原來嗰個叫做憂傷，即係depression 啦，係即係好令到我哋嘅免疫系統咧係 down 嘅。咁你睇到話使骨枯乾，骨枯乾係咩咧？咁因為我哋骨入邊有骨髓噶嘛。骨髓啦，咁係入邊係會製造我哋嘅紅血球啦、白血球啦、血小板啦，而咧白血球咧係主力咧係去抵抗我哋嘅疾病啦，係一個嘅軍隊，身體嘅軍隊嚟嘅，係增強我哋嘅免疫力嘅。咁所以咧，原來咧患咗抑鬱症嘅人咧，佢哋咧嘅免疫系統好差，而且咧，佢哋患癌症嘅風險係好高。點解咧？就係呢一句説話啦，就係因為我哋唔開心嘅時候，會令到我哋身體嗰個骨髓製造白血球係會有問題，令到我哋個免疫力好差，令到我哋咧好容易患癌症。咁所以咧，我睇到聖經裡面咧，其實有好多。今日咧，其實冇時間去講咁多，但係講咗一啲 basic 嘅嘢出嚟。
但係有好多一啲嘅原則咧，係可以套用喺我哋生命裏面，我哋點樣能夠去得着呢個健康？因為咧，上帝話：我來是要，我來是要，我來是要帶俾人生命，而且得更豐盛啊嘛！人子來是要帶人得生命，並且得更豐盛。咁所以上帝其實喺聖經裡面嘅話語係讓我哋啦，係更加係可以喺呢個地球上面係有個豐盛嘅生命。係啦，咁佢係創造世界嘅時候已經有一個完美嘅計劃啦。咁我哋願唔願意去認識啦？願唔願意去實踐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選擇啦。因為上帝咧都俾我哋一個選擇權啦。我哋願唔願意去跟咧？咁呢個咧就會係 up to us 去睇我哋究竟跟唔跟啦。如果我哋跟嘅話，我哋就會即係有上帝嘅祝福喺當中咯。咁係咯，今日咧就嘅分享就係咁多啦。或者第時可能有機會嘅，可以講多啲關於我哋嘅飲食同埋我哋嘅情緒啦。係點樣影響我哋嘅健康啦？咁樣嘅，咁就係咁多啦。大家有冇問題？好多謝阿 Wing 嘅分享啦，咁咧我哋而家有啲時間咧係 Q&A 啦，咁大家如果咧係有問題想問嘅話咧，係有一個位咧係raise hand 嘅，咁大家可以 raise hand 啦，咁我哋就會按住大家 raise hand 個次序咧，就舉手個次序啦，咁就俾大家發問咯。係 Karen。頭先咧，我見到你話咧，做完運動之後咧，要1/4斤嘅喜馬拉雅鹽，再加4 liter 嘅水去補充。但係4 liter 咧，已經遠遠超過每人每日飲2公升嘅水嘅份量啦喎，會唔會太多啊？呢個係嗰個溝稀嗰個嘅個 dilution 嗰個嘅，即係點講？比例。比例係個比例嚟嘅，咁就即係睇下嗰個人嘅 size 而去補充咯。咁大概一個人大概係8到10杯水嘅。哦，即係係啦，你減翻係啦，我都冇留意，唔好意思啊。呢個係之前我自己做，但係呢個係個比例嚟嘅啫，係啦，就唔係話每人要飲14 liter 水嘅。但係當然啦，如果我哋即係做，譬如我哋平時係8到10杯水嘅，咁如果係比較大隻啲、大份啲嘅，咁佢哋係要飲多啲水，因為嗰個身體嗰個 body surface area 個面積係大啲噶嘛，咁所以佢哋係要補充得多啲水嘅。咁如果有人佢哋係工作咧係要physical 啲嘅，咁譬如要勞動啲，即係我爸佢即係要每日都要行2萬步，咁佢哋流好多汗嗰啲咧，即係都要補充好多水嘅。咁而多水之餘咧，其實因為佢流汗咧，佢會流咗好多嗰啲 minerals 出嚟嘅。咁但係你如果就咁齋補水咧，有時咧係唔夠啊，同埋補得水多嘅時候又冇 minerals 嘅時候咧，就會dilute咗，即係就會稀釋咗我哋身體裡面嗰個嘅礦物質。咁有一次咧，我記得我去跑馬拉松啦，咁然後即係幾多個鐘頭運動啊？我真係我係好慢嘅，跑咗6個鐘頭。咁咧，然後咧就即係流失咗好多汗啊！但係嗰日咧就要不停咁唔單止補水，要補
翻啲礦物質，因為我好勁頭痛咯嗰日，就其實個鹽分唔夠啊，咁所以要食翻鹽咯，咁即係食鹽，係啊，咁所以都要睇翻個人嗰個消耗啊，同埋佢做運動個量係幾多啊咁樣咯。Thank you。好多解唔謝。解答到你啊，Karen？解答到。好，thank you。仲有冇其他人有問題啊？可以舉手。我想問呢，咁如果啦，承接翻頭先個問題啦，咁要補翻啲礦物質，其實坊間都有好多嗰啲類似電解質啊咁樣嘅一啲嘅飲品噶嘛，咁你又點樣睇咧？係用呢啲嘅飲品去補充流汗嘅流失咗嘅 minerals？咁佢有一定程度嘅幫助嘅，因為如果我哋冇鹽啦，咁而我哋去行山喎，咁就即係會有幫助嘅。咁但係你就睇翻究竟佢入邊嘅糖分啊係幾多咯？即係如果你一次半次其實冇乜所謂嘅，即係你行山，譬如你去做運動，咁當然佢入邊係有鹽分啦，亦都會有糖分嘅，咁所以亦都會補充翻你啲血糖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即係會飲好多嘅話咧，咁其實就要小心啦，尤其是係有血糖問題嘅人，因為佢其實入邊嘅糖分都高嘅，係啦，咁就升糖值都高嘅，咁所以呢個就要留意啦，有血糖問題嘅人。好，thank you。有冇其他朋友仔有問題想問呢？似乎冇喎。咁我哋可以啦，做個禱告啦，係啦，結束啦。咁如果咧有朋友仔咧有疑問想問啦，可以禱告完之後啦，留低啦，我哋都會係可能留低15分鐘咁樣。大家如果係有問題想問啊，或者係關於飲食上啦、健康改良上咧，係想多啲嘅支持啊，或者可以一齊禱告，都可以留低15分鐘咁樣咯。咁而家我哋可以禱告結束，我哋請阿 Wing 啦，好冇？我哋一齊低頭禱告。真係天父上帝，天父我哋好感恩，上帝你喺聖經裏面一早已經俾咗我哋解決嘅方案。就算我哋面對住即係好多嘅病啊，我哋都即係有擔心嘅時候，但係上帝你喺聖經裏面其實都已經俾咗我哋一啲保健嘅原則，讓我哋係可以喺生活當中實踐嘅時候，你係會有保護力，係幫助我哋係免除好多好多嘅都市嘅問題。主啊，我哋將我哋自己都交上，尤其是上帝你好想我哋能夠係成為末後嘅子民，有一個強壯嘅身體，一個健壯嘅體魄，係去將上帝你嘅福音傳揚開去嘅時候，上帝我懇求神你即係俾我哋即係我哋有軟弱嘅不足嘅地方，有時我哋真係好中意我哋而家所食所飲嘅嘢，上帝我哋點樣能夠可以改變我哋嘅生活習慣？我哋真係好需要神去幫助我哋，我哋而家有嘅知識，但係我哋真係好需要聖靈嘅幫助，俾我哋可以改變我哋嘅生活習慣，一步一步嘅，而唔係即係係一步一步嘅可以去改善。上帝，我哋將我哋自己都交上，感謝你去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Amen。Amen。唔該晒阿 Wing。